我上次咧就 send 嗰段片俾大家睇嘅，就係關於呢個細路嘅。你知唔知我睇完之後我有咩感覺啊？我睇到基督嘅愛。不過一陣間詳細講啦，嗱，我哋用1分鐘時間再睇一次先啦，好冇？跟住我哋 refresh 下自己 memory 嚇，即係恢復下自己嘅記憶先，跟住我再睇。好啦，睇過之後，其實我點樣諗到基督咧？基督就好似神嘅兒子啊，天父呢個就公義嘅神向我哋發怒啦啊！但係基督咧就為我哋解圍啊！呢個細路啊真係好難得噶啦，即係咁細個就可以咁樣嚇。雖然我哋有好多地方仲可以批評下佢，但係細路仔嘛，得3歲，能夠要求佢啲咩咧？能夠咁樣已經真係好好噶啦。但係我喺度睇到嘅唔單止係佢，我睇到嘅係基督。當然咧，基督同佢唔同，佢都比唔上基督。但係不過我透過佢嘅行動，我反照到基督所做嘅更美。點樣更美啊？你睇下啦，佢阻止佢爸爸係咪啊？佢去破壞嗰個刑具嚇，阻止佢爸爸做嘢。但係基督係咪阻止佢天父刑罰我哋咧？唔係喎，佢冇阻止天父刑罰喎，佢自己去承受個刑罰。跟住我又睇下，佢同佢爸爸個眼，你眼望我眼，好似講緊咩嘢咧？爸爸你錯啦，你做錯啦，你唔應該咁樣。呢個我詮釋我理解啫，但係睇嗰個動作同呢個眼神係咪？但係後來見佢係攬住爸爸嘅，真係激氣嘅啫，都唔好鬧佢，都唔知即係唔知鬧佢好，即係打佢嘅啫。又好可愛嘅係咪？佢攬住佢爸爸。但係而家喺呢個眼神裏面，你睇到佢喺度對峙緊咩？爸爸你錯嘅，你唔應該咁做。但係基督唔一樣喎，基督有冇話天父你錯啊？你認罰佢哋唔啱啊？冇喎，佢佢哋承受天父嘅公義嘅審判。跟住仲有一樣嘢，你睇下，佢最後同爸爸拜拜，佢帶走哥哥，於佢嚟講係好啊。如果爸爸咁惡，行開啲先一陣啦，係咪？但我諗到基督更美，佢唔係將我哋帶離開呢個即係發緊怒嘅父親，佢係使我哋同天父和好。佢唔單止去攬住天父，佢仲帶我哋翻去天父嗰度攬住天父，我哋同天父之間彼此再擁抱，係咪唔同啊？係咪基督嘅更美啊？當然我仲有好多嘢值得講嘅，不過大家可以唔認同嘅，冇所謂嘅，即係自己嘅感受啫。咁可以有唔同嘅角度睇到更多嘢嘅。我哋可以批評個細路做錯好多嘢都得噶，不過3歲能夠咁樣好難得噶啦。佢嘅勇敢嘅勇氣，好多人都做唔到，係咪？我哋願更加珍惜同埋愛錫我哋身邊嘅弟兄姊妹，神所賜俾我哋嘅人，好似基督愛我哋咁樣，為我哋承擔，為我哋去勇敢，將我哋帶翻到天父嘅懷抱，擁抱天父。感謝主。